最難啊，梗係揾茶記啦。揾茶記，點解茶記難？你都係揾茶記嘅時候，你又會知道香港嘅人情冷暖緊個地步去到邊度。即係揾茶記咁，我同佢都揾咗2-3日咁樣啦。咁每一日都係摸門訂，即係話hello 啊我哋學生嚟㗎，我哋想借個位拍我哋啲功課啊，拍我哋啲作品啊咁樣。咁佢話咁啊老細唔喺度喎，唔係話唔到事嘅喎，咁樣跟住就話一係都得嘅，一係租場啦，一係租場就500蚊俾你拍3個鐘頭到啦，咁咯，就咁啦，就係咁。哦，咁但係你哋冇錢去拍呢樣嘢？係啊，不過最尾揾到個老細好人就借咗俾你，免費借咗俾你。咁係邊個茶餐廳？第一係唔係嗰啲屋村入面嘅茶餐廳咯，就係我屋企樓下嘅茶餐廳咯，係青衣叫做美善坊。美善坊，冇錯。咁麥當勞冇啊，冇申請啊，我哋走上去買啲餐放喺度，又做到好，你肯買啲餐？係道具嚟㗎嘛，又做道具，跟住嗰個阿姐行埋嚟，咪同個阿姐講2句咯。個阿姐話睇唔到啦，你哋拍啦咁樣咯。嗰間咩路？同樣經歷啊，之前拍拖咪試過食麥當勞，咁就咪黑口黑面咁咯。咁有一日放工佢打俾我，喂，不如今晚食飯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就心諗 PK 啦，未出糧喎。咁啊老細走咗，借唔到糧，啲朋友走咗。咁好啦，個身袋住70蚊咁樣就行街。明明嗰個窮倉嘅境況啊，依家我未擔心咯。咁睇功課傷心。佢話劇本唔可以用改編，要自己原創 original。咁佢依家完全唔俾我交功課，所以我驚我畢唔到業。冇辦法啦，班官係咁講㗎嘛。咁佢話你要問下原作者可唔可以即係俾你有限度咁樣修改下原文，就再轉一轉啲 VO 啊咁樣就轉一轉 VO 啊，轉一轉啲鏡頭啊咁樣就睇下可唔可以過到骨咯。因為我畢唔到業喎，今日攞咯。係。其實本身係阿卓韻芝 Gubi 咧，就叫我哋玩 IFVA 嘅，但係咧 IFVA 嗰個規則就係唔可以公開啦，第一deadline 咁啱就係我哋 upload 嗰日，就係咁啱嗰日喎，咁樣就佢哋因為即係唔可以因為佢欣賞我哋就咁唔公平咁樣，我哋攞去參賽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話咁算咯，咁如果真係下次有機會再拍嘢，咁我哋咪一齊玩咯。哦，你點認識佢？佢咪佢係佢 Facebook inbox 我哋嘅，係啊，即係話，佢話好有趣，好正，咁希望你覆返我咁樣。